幾多號？一啊，我要玩同大家玩 Hunger Games。入咗啦，喂，入咗咯喎。入咗，去吧。我跳緊。咦，冇人。見到你啦。哇，喺邊啊？見到你啦。係咪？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係音格小生直加新嘅，唔知邊個啊？因為我同我個 friend 喺度拍緊片，但係好似咁少人嘅。唔知邊個。你喺度喺度緊咁今次咧我就會玩 Hunger Games 啦。其實咧就係呢個嘅。哇！咁我有個隊友就係咩敗唔知乜鬼嘢啦。我個隊友都係叫咩敗唔知乜鬼嘢。其實我哋個名係一停定唔知2啦，我係2，佢係1啦。我係3啊。你3咩？你又改咗啦？係啊。我2好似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衝去中間喎。我哋衝去中間攞咗一個新的酒。中間嗰個。係啊。點解唔攞嗰啲嘅？你跳入去上唔翻嚟㗎。嚇？跳入去上唔翻嚟。咩啊？唔係啊！我話攞足呢啲啊，點解唔攞呢啲嘅？咪就係攞呢啲咯，攞中間嗰啲箱啊嘛。呢啲唔係中間咩？呢啲唔係中間喎。最中間嗰啲嚟㗎喎，呢啲。嗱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咁啊叫中間。係啊。呢度做咩啊？你識唔識分中間？中間係呢個位啊，跟住後面啲箱，中間同後面咯，就係咁樣分嘅。後面仲有箱㗎？係啊，要走好遠先有啊。即係拎中間，拎完箱即走啊。我而家要準備。唔係會俾人打死㗎啦。有1分鐘，快啲啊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好緊張啊！我喺度行緊，一陣一開就跑過去。咦，你又攝咗張紙巾喺度？嚇？你又攝咗張紙巾喺度？快啲開啊！30秒咯喎！Click！你睇下。做咩啊？嗰個都唔係我。我叫 TEDDY，你打 TEDDY。係咩？係啊！快啲啊！你係白痴。5、4、拎完箱之後跟手。2、1。好咗啊！哇！佢鐵甲螺喎，勁啊！我嗰個箱你喺邊啊？我可以俾對金牌你，要唔要？我有好多嘢。去吧，火箭中普選不過關。喂，我喺你後面。come 啊！咦？我喺你後面。你去邊啊？快啲走！我俾蜘蛛網整住咗啊！大佬冇劍啊！我俾人打咯。我俾人知，咦？有人跳咗落街。死咗啦！未啊！死咗啦！你都唔係幫手嘅。我俾蜘蛛網卡住咗啊！大佬啊，我唔想噶嘛，我要去殺人啊！咦？條友咁，哇！跳咗返個蛋糕喺度。死啦佢！你攞住個蛋糕打我。石斧勁啲定係石劍勁啲？嚇？點解行得咁慢嘅？打唔到佢喎！喂，唔好打我啦！死咗啦！佢終於死咗啦，好嘢！睇點解啲嘢喺度喐緊？我睇下攞到咩先啊！有劍。咦？有咩㗎呢度？我要揾箱。揾個地方。而家係人影都冇個，咩都見唔到喎，真係見唔到。我見到有嚿嘢喺上邊，真係咩都見唔到，真係咩都見唔到。咦？冇晒人喎！哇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咦？冇晒人喎！跳晒落去個窿度。咦？真係跳咗落個窿度。殺人啊！有人傷喎！
咦，有金劍啊！正廢啊！我覺得我成套金裝加劍，我外掛啦，對唔住。我成套金裝加劍都係。用外掛啦，拜拜啦。 I'm fine。我唔住啊，哥。咦？好接近喎！咦，又有箱喎！有冇人攞到啊？咦，有得翻嗰個鎖鏈。有人喺下邊。你卡咗我係卡嘅。單咁係卡嘅人。單翻13.19吧。咦？啲人唔見晒。咦？冇人嘅。我要用外掛，人哋冇識用，咁咪可以阻止到我用外掛啦。哦，我死咗啦！啱啱我拎住把金斧頭着住鐵裝㗎。我拎住金劍，攞住金盔㗎。金盔甲廢啲㗎。我哋咧今集咧，我諗呢集咧係播到出去啦，但係咧我諗咧冇乜人中意睇，因為咧就俾人殺死咗啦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，拜拜。